邊啦！阿強仔俾5蚊你啊！咪使俾5蚊雞你啊！係啦。2、3，你開！開出啲！正確啲吧！開！聽到啊！聽到啊！我紅跳！非常之長嘅練習先得㗎。喺今日咁樣嘅天氣環境，咪俾個袋你，咁樣嘅天氣環境入邊咧，堂口係非常之重要，因為咧佢除咗要方向之外咧，佢仲必須要喺佢哋自己嘅航道入邊啦。如果咧佢哋去啲人偏離航道嘅話咧，都會有機會取消㗎。而家見到嘅咧，其實咧今日而家嚟而家都陸陸續續啦，開始咧去到佢哋嘅咁樣係。喂，使唔使俾5蚊雞你咁樣？係叫做黃色嘅熒光燈。阿哥，你係睇咩啊你啊？又睇男仔啊？阿玉都唔係想睇呢啲，佢想睇嗰啲啊，係嘛玉？有冇你份啊玉啊？有喺呢度，我拎埋咗呢度。哇！睇唔到。喂，睇下呢個，睇呢個。睇嗰個，喂，睇嗰個。你兩兄弟件衫真係好型喎！而家似唔似非洲嗰啲咧？咪同我兜嚟啦又。入邊冇着㗎嘛，個面咁樣着咯。有冇着翻嘅？想睇先。咁大點睇呢？攞咗。入邊冇着睇唔睇啊？唔係啊，阿勇話你捐入去睇啊，又唔睇。
油巴咧，俾我影晒之後咧。整到呢個會搞掂咯，又搞住嘅整。佢嗰溝仔燒烤會嚟㗎。有冇咖喱仔食啊？有冇咖喱仔？佢唔知整㗎。點解啊？咖喱佬啊，帶嚟啦咖喱佬。口味咪帶一咖喱佬嚟咯。咩口味啊你啊？我都。你係咖喱味，睇就知啦。
中意玩。我哋考期即係乜鬼嘢啊？喂，計埋鬼話，加埋咗一個喎。嗰本書咪有你喺度咯，佢認出嚟呢個係邊一個？邊個都識認啊！佢認到你真係認到嘅。眼好夠睇㗎，佢眼好夠睇㗎。佢話你最乖啊！你問佢啊，佢做咩人撞龍咯？唔傾嗰啲人聽，直情唔好聽。啱㗎，啱聽就唔聽咯。成係咁啊！嚟飲杯，成嘅。你話你唔講嘅好勁啊嘛！開心啊真係。唔係啊，開心啊！哇，嗰啲幾鬼大隻喎！今晚盡情飲啦！唔係喎，唔使找數啊！
食先，識咗好耐，識咗好耐。老牌識啫，有老牌啊，老牌識啊，識咗個月咯。有冇？大家要還翻嚟啊！等我講啲快仔，講咗件衫俾啲兄弟着下啦。你成日就耿耿於懷，人哋衫西嘢兩碗，點着嘅？我冇布啊，冇布你咪仲嚟拋啲布嚟咯。邊個？係邊個？水啊嚟！嗱，邊個我要好少布人？你話邊個冇水？嗱，其實今日邊個咧到心情好啦緊張？係啊，我睇佢佢拜神嗰下咧，就帶咗個心去做呢樣嘢。今日我同邊個嘢？我同邊個？我哋邊個同我講？唔係嘛？講都得我。有。激撚死啊！邊個話？為咗啲啖氣，我為咗啲啖氣啊！哇！屌我喺散播放屌啦，圍撚咗啲十呢啖氣，哇！去到小波波，跟住就轉咗五波，係為咗啲啖氣。邊個到啊？得同三條棒咯，屌！借咗啦，又唔講我又實惠就好啫。我都撩啫嘛，我點幫得我啊？牙膠條氣係啦，條氣咁樣。base 係條氣問題啊嘛。我話三條板條氣。係啊，佢贏撚咗我哋咧，屌你老母！廿日見法啦，係咪啊？有晒衣，有晒衣嗰啲咧。咩嘢啊？淺水灣都係啊。屌你老母贏咗我一波，屌搞撚到成個黃埔，哇！我係大連牌贏咗咧，成個大連牌都知道晒喎。屌你有冇搞死你？我同佢邊個入去？正正嘅，身體健康，生意興隆，跟住正身愉快啊！邊個？正身愉快啊！最緊要嗰隻唔得啦，老咗。喂，上身就攞出人平安就得啦，唔係上身話出人平安得啦，出年得啦，得咩啊？嚇，開龍船。嗱，邊個入去？嗱，咁屙完篤你咪搞掂咯。啲贏咗啦，送飯俾啲人。篤晒㗎。係。唔係啊，頭先贏。喂啊，教冇努力啊！梗係，正係。咁我係1、2、3。飲晒㗎，抵嗰啖喎！你唔好嗱面喺度飆下飆下嗰隻喎，老細。飲乜多又唔得㗎啦。冇啦，飆㗎。我係邊個？我係邊個？下年咧做多廿幾轉都做完嗰啲衫啦，真係又要講啲。係邊個中㗎？我哋預埋我哋，係邊個？啱到啊，得㗎。我大馬。你嗰啲衫咧馬上去好啲啦。好嚟啊！冇啦。哇！我哋而家係調下先，多得滯唔係啦，冇錯。講個笑話俾你聽啊！我錢啊冇。張宇龍啊，炒啲龍泉衫咧，炒500蚊件啊！我哋佢哋喺度炒啊！佢自己炒喎，攞。總之，今晚嗰啲啤酒我哋唔搞數㗎啦。我收啦，係啊，我搞掂，多謝邊位？今日啤酒有冇難計喎？係啊，冇得計嘅，直情。咪計過你食嗰啲嘢咯。哇！你防佢計啊？你幾多2年㗎？我秘書喺下邊。我又知邊隻屋企？呢度先係啊！哇！你屋企喎。我攞翻開大牌嗰個第日聯。
到呢邊話有人衰啊？係咪老友先？OK 啦，阿平大佬啊，阿基大佬啊，阿基大佬啊，好，有病大家有病咯。咁咧就話打一個地基啊，開始慢慢一個往先萬事起就難啦，一步係啦。OK，我都40幾歲起家啦，冇啊，打翻條啊！好嘅，我哋問題啫，飲波。講100蚊係點嚟嘅先？呢個咧就攞條友走嘅，唔嘅，我就衰咗嘅，唔可以飲啤酒先一朋友。攞條友偷飲啤酒，啤酒要罰錢。OK， 收到100蚊咁少咋？係咁咗，係咁啊！規矩就規矩啊！我幫你澄清下，我擺埋上去 upgrade 下。耶！我幾多度？點解又影到你嘅？點解又影到你㗎？影張相啊，可以俾佢。又溝仔。過嚟啦！你咪人有咪攞電話啦，係咪啊？咪人攞電話。嚟攞電話你仲唔係見到你啦？古鬼話包你發達。你有咪人攞電話啦？你叫你唔好啦。唔係我㗎，我借俾佢用㗎。哦，係，啊係，係。呢個小學嘅，一齊，喂！乾杯飲啦，你哋係咪啊？嚟乾杯啊！揾你飲茶得閒啦，成日有冇飲茶？志雄哥有冇揾你飲茶？志雄啊，有啊，佢開工咩冇啊？開工啦？哦，佢平時冇入嚟嘅咩？禮拜日？禮拜冇嚟㗎？冇啊。好啊，係端午節先嚟嘅啊。5月初5係有。5月初5有，平時冇嘅。哦，咁你打電話俾佢飲茶嘛？志雄啊，可以飲茶就得咯。先嚇。嚇？溝女係嘛？今晚你要打好啊！你真係。你個。聽佢喺上面瞓啊！樹一陣間唔使落水街㗎嘛？邊個啊？冇樹啦，冇線㗎啦，喺街嗰度。全部得晒啦。準備啊！嚇！攞到。溝仔啊！溝仔。係啊！你唔知㗎。